各位同學，我哋一齊嚟睇一睇以下呢條問題啊。97元6角減17元9角乘以5係等於幾元幾角呢？咁留意翻呢條題目啦，同其他嘅四則運算一樣啦，都係要先乘除後加減嘅，即係我哋呢要先計算呢一個部分啦。好啦，計算元角嘅乘法，睇一睇點做啦。17元9角乘以5，其實呢度嘅計算方法呢，同我哋普通計算179乘以5呢係冇分別嘅。好啦，我哋先睇一睇啦。9乘以5係45啦，然之後7乘以5係35加4，即係39。1乘以5係5加3，就係8啦。咁所以呢度得出呢，就係89元5角啦。我睇翻先，咁即係話呢，呢度我哋要計算餘下部分就係97元6角減，即係我剛才計出嚟嘅答案89元5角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列式計算呢個部分啦，咁就係都係要分元角啦。97元6角減89元5角，6減5係1啦，然之後7唔夠減9，從10位退1，作10，呢度係17啦。17減9係8，然之後10位呢度相減就係冇嘢啦，0啦，唔使填啦。好啦，所以我哋得出睇翻啦，唔好寫成答案係81元喎，係8元1角。